呢件作品呢係天然嘅大洋綠色嘅翡翠雕刻而成嘅一個馬騮仔啊！佢一點洋綠色呢係好搶眼㗎喎。咁啊，呢點洋綠呢，係成個作品呢，即係起到一個點睛嘅作用啦。色澤呢，寓意生機盎然啦，福氣盈門咁。馬騮仔喎，而且個形態呢係相當靈巧嘅、活潑嘅，象徵住聰明伶俐。成件作品呢就顯得更加之呢個精神氣爽咁嘅感覺啊，好似生命中嘅一抹綠光咁嘅感覺，配搭起身呢會顯得更加之有靈氣啦。咁就我哋睇翻個尺寸啊，佢個馬騮個長度係42嘅，闊度係27.9啊，厚度係14.5嘅，佢個編號呢就係824號，價錢呢就係1200蚊嚇。一個充滿咗智慧同埋吉祥喜慶嘅馬騮仔吊墜啊！呢個好可愛啊！呢個馬騮係好靈動嘅。